南科生活廣場一路做完嘢啊，到中午時分喺2樓度搵啲嘢食下。一個人一支公，可唔可以食波波貝咧？睇下睇有冇套餐先得。哇！今日嚟到有記波波貝啦。咁首先講咧，佢依家係有個活動嘅喎。咁你喺現場打卡之類咁樣咧，咁佢就會俾支可樂你飲。當然啦，你可以揀雪碧嘅。咁 OK 喎，都算係有個小羊毛鋪下啦。我係好中意食有記波波貝嘅，因為有記嘅話咧，佢我記得之前其實好似係喺莞城嘅一條路上面，咁而家可能撈大咗啦，過嚟開，大家睇到佢個貝咧係好大塊肉，真係睇到個肉真係好大。今次呢個單人套餐咧係30零蚊一個，作為自己食中午飯幾好啊！真係你可以諗中午飯有個雞煲自己掟落食晒，正。嗱，我啊中意齋豉油嘅，唔需要咁多嘅調料，加啲蒜蓉啦。但係好就忌，有時就你下午去見客咧咁樣，你要生生有口氣。但係我又好中意食蒜蓉嘅，其實所以記得忍唔住都要食。今日正啊，現場係播周杰倫，我好中意周杰倫。說好的幸福呢？我懂了，不說了，愛到了，夢遠了。好嫩嘅啲雞肉，好嫩，真係好食。啲雞肉好嫩，佢話煲2分鐘就滾食得啦。我覺得不能不飲一下嗰啲湯。哇！啲湯真係睇到啲色水又好清，好香雞肉味。好甜嘅啲湯，因為佢用咗雞肉咧，再加落啲波波貝入去咧，好甜嘅啖湯，真係好甜。可以過嚟試下，呢個套餐真係唔錯。我好中意一個人食飯，就係大家睇我好少同人哋一齊出嚟食，我好中意自己一個食，因為我唔中意嘈。有時你對面有個人喺度咧，你仲要諗下點同佢傾偈啊，或者佢講啲嘢你要應。自己一個人食飯冇呢個煩惱，唔錯，可以過嚟試下呢個單人套餐，見證。